係翼嗰度。都幾靚啊嚇！咩熱嘅啦，下邊喺度不停飆緊煙。菇條河粉咁有趣，係哇！現場燒㗎喎。係真係現燒我以為喎。佢攞貨㗎喎。翻到嚟廣州啦，咁咧梗係食中午飯啦。而家已經係11點半。先頭出地鐵站嘅時候咧冇乜意義，而家突然間狂風暴雨，同埋最初咧我係諗住去對面嗰度咧冇乜差評嘅間雲吞麵店食雲吞麵，不過咧裏邊竟然唔會咁做，我只能係過嚟綠記呢邊食腸粉同埋粥咯。而家呢個時段咧差唔多12點啦，餐廳坐滿嘅，好多人係入嚟食嘢兼避雨嘅。琴晚我都冇拍攝啊。因為我喺灣仔咧離開咗會展之後咧，咁就經過深思熟慮咧，就去咗修頓球場坐中旅巴士嘅，真係好爽！呢個決定係啱嘅，因為考慮到我仲要揸車翻嚟廣州噶嘛，咁都個幾兩個鐘啦。咁但係咧坐巴士去到深圳灣口岸嘅好處就係會可以休息一下，咁事實上咧，如果坐港鐵咧，佢話要2個鐘頭㗎，咁但係坐巴士咧就用咗大概係1個鐘頭就可以翻到由修頓球場上車嗰一下，翻到我自己嘅車停喺深圳灣口岸嗰部車，就係1個鐘頭嘅，呢個幾爽嘅。咁最尾翻到嚟都好快。至於我嘅午餐就係咁啊，綠記啲嘢好唔好食咧係一回事啊，但係份量咧就一定唔輸蝕嘅話，咁鬼大碗粥。其實好多叔叔阿姨咧都係2個人1碗粥嘅。我係咪可以2個人1碗粥啊？我都冇辦法保證我一定食得晒。先清潔雙手先啦，同埋外邊都幾大雨。我咧就係我嘅午餐啦，咁粥啦。9幾豬潤粥，好多份量㗎，咁佢係生滾嘅喎，生滾嘅喎，超多豬潤喎，咁然之後仲有呢個咧係雞蛋腸嚟嘅，我就要咗單蛋啫，唔要雙蛋，佢有一間雙蛋嘅，裏邊咧係有啲冬菇啦，不過佢唔係嗰種味道好濃嘅冬菇嚟嘅，佢係呢種味道比較輕嘅冬菇。咁同埋仲有一啲韭黃啦。個午餐咧就平過喺對面食雲吞麵好多啦，呢個只需要20蚊不到嘅啫，性價比超高嘅。豬潤會唔會老晒？佢俾啲咁多麻油撈過，麻油嘅香味仲喺個豬潤裏邊啊，好爽脆嘅。唔知算唔算厚切啊？我覺得唔算厚切咯，但係比平時見到嘅要厚嘅。豬潤就係咁樣食都好好味。有冇醃過就肯定有啊，豬潤唔醃過點食？但係都唔算好濃味粉嘅感覺。我邊好似停住嘅。9幾葉佢唔算好得勁多，因為太多咧，有時候嗰啲味道會好奇怪嘅，即係會喧賓奪主，但係呢個係冇嘅。好，不過個粥咧需要等一等先，又睇下等一等之後咧，俾啲粥浸過啲豬潤之後咧，佢會唔會變到好韌啊？食腸粉，大家咧可能翻得嚟廣州唔多係嘛？如果揀美食嘅話咧，其實嚟長壽路地鐵站就有選擇嘅，隔離又有商場啦。咁你出到嚟有2條路揀，一個咧就係我而家所在嘅多寶路啦，一路行到路尾好多嘢食嘅。另外咧你又可以過去寶華路喎，寶華路喺永慶坊啦，又可以過到去上下九步行街啦。我更正，我唔記得咗自己叫咩添，我叫呢個係蝦米腸嚟嘅，唔係雞蛋腸嚟嘅，係冇錯，蝦米腸。我中意佢哋蝦米腸咧，就係佢啲蝦米係已經冇浸過啊，冇個鹹嘅，有啲好鬼鹹嘅。
幾好。不過咧，啲腸粉咧就係會散啲嘅，每間店都有自己嘅風格嘅。有啲咧就會做到啲粉漿好煙韌嘅，但就會黏口咯。6記呢度咧就大眾化啦，份量一定夠嘅，唔使擔心。果然不錯啊！20蚊一份啫喎，又有粥又有腸粉。食飽飽嘅，啱好又停咗雨喎 ，very good， 好大雨先頭真係。不過咧都係啲過雲雨嚟嘅啫。呢度咧繼續挖，係啊，唔好停。呢個係一個好龐大嘅工程嚟嘅嚇。挖完幾年又再挖過，真係嘅。錢係一回事啊。咁你成日更新下都啱嘅，但係咧會塞車嘅，塞到，咁再加埋啲電雞咁啊！廣州永遠都在塞車嘅路上啊！咧喺呢度坐地鐵翻去公司，沿線1號線都好方便嘅一個大商場，大家有機會翻嚟行下。對面仲有華輝拉腸啦，又或者有啲市場啦、螺絲粉啦，再往前邊轉就係、寶華路同埋上下九步行街咯。雨一停咧，嗰啲送外賣哥哥又忙起身啦嚇。而家放暑假，有啲小朋友一家幾口咁嚟啊，放下暑假行下玩下買下咁咯。呢個恆寶廣場，哇！啲地鐵站咧就喺度行入去嘅啫。上邊已經開翻伊昂啦，睇見佢紫色就知道啦。咁佢分咗2層嘅，我唔知2層啊，5層度好似係。最好行就係而家我行緊呢1層同埋地鐵下邊咯，樓上就餐廳居多嘅，同埋仲有伊昂奶茶店都有喎。呢度賣啲首飾嘅飾品嘅，賣手提電話啊、小米啊呢啲咁各種都有。仲有呢個我又見到，琴日咧喺會展嗰度都見到呢一個15運會嘅紀念品。喺度有得賣一啲公仔啊，嗰啲冰箱貼嗰啲咯。Hello， 我哋相遇啦！好多集影片冇見過佢啊嘛。我哋去飲茶啦。我哋上去5月花廣場飲茶，因為點解又係商場飲茶咧？啲雨咧落個不停啊！有冇落啦？冇啊！我啱先有落嘅喎。真係變化太大啦嚇！又藍天白雲啊！一陣陣嘅好，突然間落完閘，藍天白雲。係啊，今日中午都係，哇！落到我行咗幾步路啫。跟住突然間落完，哇！一食完又冇嘢啦落嚟咧，我哋去飲茶食飯啦，就喺呢度行過5月花廣場啊，地鐵上過呢個乜嘢啊？奧運。會啊！全運會。冇錯，不過搞笑喎。呢個咧幸運大獎，依家唔使啊！依家唔使靠彩票嘅。冇記錯應該係90年嘅時候咧，北京即係應該講係中國嘅第一次做亞洲國際意義上嘅大運動會啊！亞運會。90年窮冇錢，而且90年之前嗰幾件事情，大家應該都略有聽聞啦嚇。總之係窮啦嚇。咁點辦咧？開唔到，你冇理由開唔到噶嘛，咪申請咗啦。咁點辦咧？靠賣彩票賣彩票，然之後咧就去籌集資金。非法集資。我又唔算合法嘅國家搞噶嘛。咁咧賣完彩票咧，夠開完個亞運會之餘咧，仲有少少錢剩添，好似又唔知後尾又再搞多個
另外一個國內嘅運動會係好搞笑㗎，有少少異曲同工，似咩咧？似應該洛杉磯奧運會，當時係唔夠錢咁，然之後咧賣咯，咩都有得賣啊，跑火炬嗰啲都有得賣嘅，係咪？最緊要有錢就得㗎啦。咁啊就係兩個好有趣嘅運動會啊嚇，就唔使啊，依家仲要靠賣彩票咩？嘥氣啊嚇！咁我哋繼續行啊嚇，呢度係五月花廣場下邊嗰個商場啊，越嚟越多人喎。之前咧，我哋就喺呢度買衫啊，幫個女。係，咁我哋就喺呢度。如果大家咧要去大佛寺啊，各種咧，其實都可以喺呢度上去嘅。我好清晰寫住㗎啦嚇。公園前地鐵站，你問地鐵嘅職員咧，佢都會幫到你話俾你聽。點樣行上去啊？咁嘅呢度咧，仲有另外一個商場叫捷登都會，就喺呢度上去。不過我哋唔係去呢個商場，我哋去前邊五月花，好多嘢食啊，都有好多嘢賣啊，賣衫咯，又或者係焗鹽焗雞啦。咁二天啊，呢啲商場啊旺啊嚇。地下商場呢個。係，而家廣州又興翻啲地下商場都好耐啊，有段時間㗎啦。不過你話同深圳啊、同香港比咧，就都仲爭啲嚇。仲有飲涼茶添啊喺呢度，有趣。點解會咁多人嘅嚇？係啦。好多人買彩票㗎。好多人買彩票，係夢想唔係彩票，你講錯啦，幾千萬㗎喎，哇24億啊，一次都唔知點辦。去到香港冇買六合彩啲，其實到晏晝我想買，但我揾唔到咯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嗰幾日有去過啦。大家應該睇緊呢集影片嘅時候，係啦，我係喺香港嘅。有咩好餐廳推薦，留言話俾我聽，我應該仲睇到嘅。你繼續行啦，我哋去一個叫東源酒家嘅地方飲茶食飯。咁新開嘅係之前社交媒體都幾火爆嘅，今日去睇睇。錯，就喺呢度啦，五月花商業廣場。你係會經過兩個商場嘅，第一個就係五月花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先頭所講嘅捷登都會。咁五月花係會大啲嘅，嗱嗰度寫住東源兩個字，本座8樓，直接有電梯上去添。呢個係食燒鵝嘅，哇！廣州味道。呢個係電梯嚟嘅添，原來唔係，係門嚟嘅啫，慢慢行上去啦。哇！好多廣告下喎嚇，本座8樓。咁仲有呢個都好出名嘅。呢個食羊肉嘅，呢邊少人啲啊嚇，係啊。但係其實如果識行嘅咧，呢度落嚟地鐵站咧好方便嘅。以前我都經常咁樣行過地鐵站嘅咯，唔使行路面啊嘛。仲有星巴克，冇錯，就喺呢度上去啦。疫情嗰陣咧，生意好差，連電影院都執笠㗎，即係真疫情嗰陣啊嚇。咁後來咁梗係好翻啲啦。曾經咧，即係呢度個電影院關門嘅時候咧，好多人都係過嚟睇埋最後一次喺呢度嘅電影集體回憶啊嘛。呢個松奶街喺呢度我都食過，都幾好㗎。呢個炸豬扒，有臘田雞煲啦。呢個係港式茶餐廳啦，超火爆啊嚇！大師神算算命嘅。來廣州必食的茶餐廳，牛乳冰冰。咁呢個價錢咯，30零蚊，咁梗係平過香港㗎啦嚇。賓壽司啦。我呢個唔煮壽司。係啊，你想食呢個咩？而家個商場就變咗萬達影城啦。我呢度仲有澳門街添，呢個都幾好食㗎。佢仲捱得住，幾好。呢度仲有呢個，我有時不過好耐未嚟過啦，我偶爾會嚟呢度食下啲烤肉嘅，就係呢個都可以啊，100蚊消費咁樣呢個。仲有呢個。除咗先頭嗰啲餐廳以外咧，好多都係賣衫嘅、美甲嘅、賣衫嘅。每一層咧都係會有餐廳，咁梗係最旺咪就係啲餐廳咯。嗱呢個烤魚咁就已經係排緊隊啊，交關應該唔係嘅。同埋前面仲有呢個泰美麗，呢個係食泰國菜，聽講佢哋都幾有趣，裏邊啲裝修咧係好熱帶雨林啊！泰國菜。
價錢係咁樣嘅，130蚊咖喱蝦蟹，空心菜29蚊、30零蚊，都合理啦，都要呢啲價錢㗎啦。有客家菜咯，呢度都有嘅。呢個牌子喺廣州就火爆啲。繼續上啊，嚟到而家4樓就先至係牛肉火鍋啊！嗰個之前有朋友食過啦，羊肉就話幾好嘅，羊村小館啊，即係嗰啲新疆菜啊，可以試下。有肉蟹煲，隔離呢個勁啊，1928。以前咧喺海珠廣場有分店嘅，即係我唔知係咪同一間啊，但係都係叫1928咯。同埋我哋屋企樓下曾經都有個分店嘅。有啲咩食咧？三文魚沙律58，都可以啦，合理啦，平過深圳嗰啲嘅。邊就火鍋店咯，同埋呢個係現燒嘅烤鴨啊，現燒嘅。前好似喺海珠區見過嗰間嘅，就係現場咁樣轉住咁樣燒嘅喎。原來喺呢度有分店。繼續上咧，會有更多餐廳喎。嗱，譬如話前邊呢個姐姐煲啦，咁係食順德排骨嘅，順德蒸排骨嘅，又或者湘菜咯。我哋繼續上啦。呢個吃貨碼頭應該係食海鮮自助餐、烤肉火鍋自助餐廳，98蚊嘅喎。要食回本啊嘛，有海鮮嘅喎，見到。不過肯定係儲藏貨㗎啦。咁非常激烈啦！我哋行過啲餐廳門口咧，都係嚟食啦嚟食啦，咁佢都根本唔係啊！睇見你嗰個攝影機啊，嚟食啦嚟食啦，快啲嚟食啦！嗰種感覺咯。到啦，幾樓啊？行咗咁遠咧，就係為咗上嚟睇呢個景嘅啫，係嘛？呢度嗰度點解唔搞好？係啊，爛尾樓咯。係咪又發掘咗一啲寶？可能係啊，即係揾到嗰啲文物啊、古蹟啊。嗱，右邊有一個棚遮住咪係啦。係啊。嗱，右邊呢棟樓咧就公安局嚇，公安局。咁然之後咧，左邊呢棟白色嘅就廣百，廣百斜地嗰度咧就係大佛寺啦。佢原先呢度想起商場嘅。但可能係挖到啲東西出嚟，所以唔起得啦。嗱，有嗰啲白色嗰度就圍住，就肯定係文物區啊。又唔知挖咗啲咧，幾100年、1000年前嘅嘢。咁左手邊咧就大馬站咯。真係一隻南越王都喺度，喺度辦公。喺度辦公。會唔會挖到關於南越王嗰個年代嘅咧？應該就係啦，唔通挖到明朝嗰啲咩？明朝嗰啲都唔算係唔算文物㗎啦，已經。仲有夜茶7點8折添，呢度就係呢度東源酒家。謝你喎嚇，起碼有咁大個窗啊，嗰個位就係我哋㗎啦，係嘛？啱啱好有客人嚟借呢度係嘛？其實揾到座位啦嚇。雖然唔係望住喺窗邊啊，但係咧都已經係好近㗎啦。啱先嚟遲一步嗰度有客人嘅啫。茶位都唔貴8蚊嗬，咁都算睇得幾近啦，正常啊。之前呢度咧開埋名都唔怕人哋冇做，就叫富林皇宮或者叫富林皇宮，嗰個咧就好老實講啦，一般啲。但係咧而家變咗東源，應該咁讀啦嚇。富咧就應該幾好啦，因為我哋都見到上座率都80%啦，而家6點都未夠。聽多競爭大，梗係會有團購餐，睇下團購餐有啲咩食啦。先我見到有客人都揀咗呢個㗎，138啦，我哋當嚇。桃膠番茄啦，跟住燒鵝啦，懷舊涼瓜牛肉啦，炒牛河啦，仲有個浸菜葉添，再跟個叉燒酥係全部都有嘅喎，佢唔係俾你揀嘅喎，138蚊，我啱先讀嗰啲嚇。我覺得呢個已經係可以咁啊，仲有一個嘅，睇埋個 A 餐啦。A 餐咧就有湯，同埋燒鵝、客家豆腐、菜心，同埋貝貝瓜、奶酪烤貝貝瓜。嗱，如果團購餐咧，
我係會更喜歡呢個 B 餐㗎嚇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仲有今又有特價㗎噃，而家呢個啲幾多折話6.8折啊，真係7.8折，競爭真係激烈啊嚇！如果食點心咁啊，7.8折有蛋撻啊、艇仔粥啊、蝦餃呢啲都係正常㗎啦。我覺得未必係食點心啦，係嘛？都係正常啊，鳳眼餃喎，呢個有趣喎。點送你咩？想食飯，正正經經食餐飯。正正經經食餐飯。啊？點啊？可唔可以由點送同？應該可以又點送又叫團購餐㗎嗬。油浸筍殼魚、老虎斑、海螺9折蝦。點餐咧就有呢啲食。番茄煮肥牛。剁肉餅啊！剁肉餅我哋揀咗剁肉餅，好喎好喎，係啊！你59有條倉魚，係喎，好喎好喎好喎，咁我唔食燒鵝㗎咯噃，小炒王，滑蛋，咁啊大概都係50零蚊啦。燒鵝幾錢啊？呢個燒鵝89，燒鵝89，呢度有燉湯啦。海螺湯啦，大腸頭啦。如果唔燒鵝，我哋再叫多味咩餸好咧？佢嘅茶市唔供應啊，炒牛河啦。呢個如果唔要炒牛河，要個牛鬆啫飯，呢個有趣喎。有鮑魚啊，9頭鮑魚啊，3隻起售，生蠔又係。羅氏蝦98，仲有點心拼盤啊！成個拼盤，什麼都有啊！金拼盤啊，都好多嘢食。我唔點燒鵝啦，係啊，我哋係點早餐啊！原先諗住點餸睇下嗰個燒鵝咁嘅價錢，不如團購。同埋咧，我哋見到其他台客人都係團購啊嚇。假日就唔可以用嘅。一買即刻就可以用得到㗎啦，又唔需要話預約嘅。係節日不可以用。但係假日可以，即係星期6日可以，仲包埋茶位添。我包茶位啊，茶位都8蚊㗎嘛，因為。景確實不錯。隔離係廣百，好方便。牛肉，哇咁多嘢食。番茄燒鵝、涼瓜牛肉，仲有叉燒酥，仲有蔬菜炒牛河，夠啦。點心都唔使叫啊！計下，呢度都超過佢嘅價啦。係啊，而且咧，我最初擔心會唔會為呢個燒鵝同嗰啲單點燒鵝唔同啊？見到隔離台上燒鵝啦，冇咩唔同嘅，我覺得係。因為你60蚊一個，你點2個餸你都12蚊。係啊。茶位已經超過呢個價錢。都送上嚟燒鵝，你呢個團購餐嚟，大家記住啊嚇！因為我睇見前邊台嗰個食客都有叫，就係咁樣。同埋呢個係上裝啊！呢個似係上裝。團購你又冇得揀上下裝。係團購冇得揀上下裝，上裝嚟嘅，唔係鵝髀嚟嘅。即係翼嗰度。都幾靚啊嚇！咩熱嘅啦，下邊喺度不停飆緊煙嘅嚇，幾靚。可以係啊，130蚊燒鴨都抵啊，咁個燒鵝啊，真係佢俾個燒鴨我都收貨佢，莫講話燒鵝啊！試下。我哋啊中意食呢種脆皮啊嚇，咁咧係啊鬆化嘅皮，咁咧係會索咗啲汁落去嗰啲肉。要飲上下皮。咁啊，鵝肉都係有味嘅，即係夠有肉味啊。同埋佢搞笑喎，擺2個粟米喺隔離。咁至於你話同番禺嗰啲人哋現燒等45分鐘嗰啲就冇得比啊嚇。咁啊，嗱但係都唔差呢度。嗰啲肉好老好柴嗰啲鵝嚟嘅，呢度大概係有幾多度啊？1/8隻鵝啦，我估大概係。同埋唔係好鹹，呢一點都好重要。啲皮好脆，好鬆化，有少少似嗰個叫咩啊？萬年燒鵝嗰種做法係嘛？菜都送埋嚟，呢個咧，呢個係咁嘅，呢個係涼拌㗎，
係啊，番茄嚟嘅，涼拌番茄。中間呢個係桃膠，有叉燒酥，有3粒嘅。點啊？呢啲好唔好食啊？可以啊，呢個燒鵝可以，佢係嗰隻鬆化嗰啲。我哋咧就唔係太喜歡東莞燒鵝嗰啲硬啲嘅。東莞燒鵝好硬嘅。啊，我哋中意順德啊嗰啲南海嗰邊嗰啲做法嘅，即係做法唔同嘅，各有千秋嘅。落嚟試下呢個，有桃膠嘅，同埋一睇就知啊，好健康嘅，係涼拌嘅，唔知係咪甜品嚟嘅？生嘅喎番茄。係啊，番茄係生㗎嚇。似甜品，酸嘅。甜品嚟㗎。甜品嚟㗎。係啊。我又鹹又甜咁啊！不過好健康，番茄冇所謂。番茄要落糖㗎嘛，係咪？係甜㗎嘛？甜嘅。竟然係一個甜品。譬如個燒鵝整個甜品。惡完之後咧，就食個清新啲嘅，都幾好，好 fresh，新鮮，好舒服。我啲人啊，不過桃膠好似大肚婆唔食得嘅喎。好食啊！好似有啲話梅整咁樣。即係有話梅粉，應該係。有話梅粉嚟開酸，好清新。睇過。係話梅粉，冇錯，呢度睇到，好似啲蝦子咁樣，其實話梅粉。哇！成台都係啦嚇，咁仲有個炒牛河未到啊5個。係啊，已經收咗一碟去啦，6款嘢食。食邊個先咧？食呢個先啦，啱炒起。佢嘅標榜叫懷舊涼瓜炒牛肉啊嚇，點懷舊法咧？係咯，咁大競爭咧？咁啊好過點飲茶呢個價錢。佢懷舊嘅意思咧，即係個嗰個涼瓜咧，唔係腍嘅，我估應該係咁叫懷舊啩。同埋而家新嗰啲炒法咧，涼瓜咧係唔苦嘅，唔應該係咁樣。你好耐冇食過飯，你可以叫一碗幾個鐘啦。食住先啦，係我好耐冇食過飯。好喎呢個，嗱牛肉咧肯定係醃過嘅，都係嗰句嘅又係。但係啲柳嚟嘅應該係嘛？咁第二咧啲苦瓜，因為我哋呢啲年紀大咗嘅人咧就中意嘅，細個唔中意嘅，中意食苦瓜嘅，爽口嘅我係中意食。唔知大家中意點樣食苦瓜？不過咧有少少詬病嘅就咁嘅，佢切得太幼嘅，我中意一成嚿爽口嘅，嗰啲最好嘅。一係咧就切到好薄嘅，攞去炒蛋嗰種兩種做法。但係呢個咧就味道好，但係再切大嚿啲就好味。不過可能懷舊係咁做咯。同埋落咗少少嘅豆豉，咁啊吊起晒啲味嘅啦。呢個咧就清清地啊，咁啊菜啊、上湯啊、蛋花啊，咁啊正常嘅呢啲。呢個有趣喎，大家知唔知點解會咁樣擺入薑喺度？拍咗嚟冇咁寒涼啊！長輩話咧雞蛋寒涼嘅，唔點解嘅？菜都係寒涼嘅，成日飲呢啲湯咧係會傷腎嘅。以前阿珍姐就咁講嘅，即係連公司同事啊，話要落啲薑先得噶嘛，最好有皮，拍咗佢掟落去咁啊得㗎啦。呢個就係咁做法啦。呢個餐如果唔係團購就293蚊。卷啊內卷啊。咁如果團購咗咧就一半咯。我呢個睇唔到。怪唔得落樓下。我就話怪唔得樓下爆應，大概8樓。係啊，上到嚟8樓一路嗰啲餐廳都冇咩人啊。有啲還可以啦，但係越往上就越差。係啊，但係上到嚟全部錯。不過如果講食粵菜咧，就係呢一間。我哋睇過咁多，係嘛？你仲要呢個地段咧？嗱，外邊幾靚景色，北京路喎，繼續食。要唔嚟試下呢個啊？
仲有嗰個啫喱杯啊，有把遮啊，不過我哋個套餐係冇嘅，好有趣。可能我哋都有。呢個就係炒牛嗰個闊條河粉嚟嘅噃，有趣喎，同埋咁大碟嘅喎，快啲食埋呢個先，夾咗好耐。大眾點評。個叉燒酥都幾好嘅，因為只不過擺太耐嘢啊，浪費咗啲美食，都幾好食嘅，好鬆脆嘅。闊條河粉咁有趣，第一次見。試過好多人點證明呢個做生意。係。牛肉，但係有韭黃喎，芽菜，啲粉都係有窿邊嘅，即係嗱呢一條就係一個樣板嚟嘅，佢要咁樣窿嘅。我懷舊食法會又唔同話新嗰啲薄嗰種河粉喎嚇，嗰啲河粉係會粗啲嘅、闊啲、厚啲嘅，係厚啲嘅。點解揀呢度咧？我哋都15、16嘅，但係一搭電梯嘅時候咧，有兩個即係本地阿姨退休工人，就係呢度啦，快啲入去食啦咁樣。咁就知道咧呢啲抵食嘅。仲有啲豆瓣醬添喎。廣州咧而家啲餐飲嘅咧競爭好大嘅，即係佢就話你話佢有冇選擇蝕錢做咩？應該又未至於，咁有啲會係嘅，但係咧而家咁嘅上座咧應該都唔會差。有啲因為生意唔好咧，有啲因為佢地方唔俾佢用啦，咁啊即係收翻啦，咁啊都冇咗嘅。譬如話寶墨園咪冇咗咯，對上邊間？呢度嘅依家。哦，原先呢度對上一次嗰一手就係自己做得唔好啦，可能裝修舊啊，唔知啊，咁啊變咗而家咁樣咯。都係開咗業大概1個月左右嘅就呢度，同埋啲部長啊各方面啊都好熱情。寶墨園冇咗啦。寶墨園冇咗啦。你要等第二個嚟接手㗎啦。嗰個位接唔接到都未知啊，因為唔係生意問題嘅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寶墨園冇咗唔係因為生意問題。收翻㗎。係啊，笪地唔俾用。捉雞嗰啲咪。係啊，捉雞啊，或者以前我哋去芳村嗰度邊個咩？城苑咪係咯，嗰啲咪條村收翻，咁你冇辦法㗎。啲政府收翻嗰啲地。係啊，咁呢啲商業大廈就唔會嘅。好多都係啦，你荔灣湖又係啦，幾間酒樓荔灣湖，全部係政府收翻啲地咁你邊度攞？咁啊，競爭大咧，着數咪食客咯。咁好啊，咁靚環境坐喺度睇住啲風景。食嘢，個人都食得開心啲啦嚇！我真係燒鵝嚟㗎喎，就喺裏邊燒喎。嗱，阿師傅喺度燒緊㗎喎，真係，同埋真係火嚟㗎喎，唔係電爐嚟㗎喎。聽講你比賽喎，真係火嚟㗎喎，唔係電爐嚟㗎喎，係嘛？嗱，我見你啲火喐下喐下嘅。我唔知啊，可能電腦唔出奇，但係應該唔得啩。但係佢下邊有啲掣控制嘅，係。係現場燒㗎喎。真係現燒喎。我以為佢攞貨喎。啲汁喺度滴緊咁咯。真係難得喎，喺北京路搞到一個咁樣嘅爐。叉燒都可以。叉燒都可以，下次試下叉燒。真係啲火喐下喐下嗱，嗰度啊嚇，已經要等位啦喎。好彩我哋咁早嚟嘅，而家差唔多7點，5點零鐘咁嚟嘅最好，唔係要等位就無謂。稍為遲少少冇位。而家有排食啊。
佢開張大概1個月之前到咧，咁啊平時我有時候坐巴士翻工經過佢哋門口咧，就會見到東源酒家擺住一啲花籃咁嘅。就算個女嚟買食唔晒，我哋打包都大盒。係啊，夾硬最尾食咗好多菜。又叉燒又叉燒酥又。叉燒酥我食咗2格。都幾好食，即係佢完全對得起呢個價錢啦，138蚊。佢可能想做旺個場佢。我覺得係。138克咁樣一枱嘢。燒鵝都唔平啊，現燒燒鵝好食，係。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咁啊，諗唔到邊度有餐廳可以試下呢個東源酒家，咁啊交通地理位置好方便嘅啫。喺呢度行過去就係先頭我哋所講話爛尾樓嗰度咧，你可以唔行呢度，你可以行呢個小米呢個大馬站商業中心過去咁就得噶啦，因為全部都係人，你跟住啲人行就得噶啦。咁啊就喺呢個連記冰室嘅對面咯。以前呢度廣惠路應該冇記錯啦嗬。咁啊，行邊咧？呢度咧行緊車來車往咧，就係中山5路5月花廣場，就喺上邊。上邊咧啲燈着晒嗰層係咪？應該係啦。正一下前邊呢條路叫廣大路，咁啊九記路邊雞啊，以前啊就喺呢度。最高嗰棟。咪就成層都係佢哋嘅咯，幾旺。唉，真係最旺係佢啊！係啊，嗱下邊仲有個閃下廣州味道雅瑤燒鵝，啱先嗰個係。燒鵝可以啊！燒鵝可以，你起碼睇住佢現燒先啦。係啊。呢啲現燒唔會難食嘅。唔會差嘅。唔會差。同埋佢呢個做法係屬於我哋中意嗰種。我哋中意嗰種。即係啲皮。我哋嗰杯茶。冇錯。一定要皮脆嘅，就唔係皮韌嗰隻。今日因為落得雨多，唔算太熱，咁啊行下北京路，大家嚟呢度食完飯又可以當散步咁啊行下北京路咯。推薦大家，如果你住喺海珠廣場嘅話，華夏大酒店啦，又係啊經常會講嘅。咁你可以穿過整條嘅起義路，咁一路慢慢行上嚟啦。你中意坐地鐵都得嚇，咁啊行過去食嘢。如果你識行嘅，咪好似我哋啱先咁行地下商場咯。咁如果話哎呀唔係好熟喎。咁咪上路面啦嚇，好容易去嘅啫。放假真係人多，北京路。呢個可能係港式嘅。酒店嘅價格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華夏448啦，呢一個維也納酒店喺邊咧？大家睇唔睇到好多燈籠嗰個位置，好光嗰個位置就係嗰度啦。維也納酒店就上咗去就係呢棟樓嘅。咁啊，你話裏邊係咪好闊落咧？我同你講，其實就係唔係㗎啦。同埋可能會冇窗啊，俾呢個廣告牌擋住咗。不過價錢咧，今晚啊300蚊啫，300蚊啫嘛。嗱，仲有嗱希樂酒店又係呢個位置，大家睇唔睇到嗰度寫住希樂酒店呢個價錢369，今晚啊，我講緊嘅係今晚喎。咁仲有呢個李亞婆牛雜，唔係講呢個李亞婆牛雜，而係樓上綠島西餐廳。喺廣州為數不多咧，我食過覺得哇，佢真係好舒服喎嘅西餐廳咧，就係呢個啦。之前喺越秀公園㗎，喺個公園裏邊嘅餐廳嚟嘅，好舒服嘅，揾人去試下嚇呢個，或者中午都得㗎。呢邊就不停喺度賣緊童裝，同埋仲有呢個蓮香樓嘅手信店啊，咁啊經過你都可以買埋都得㗎，就係呢個啦。咁佢哋都唔係自己呢度做嘅，都係番禺工場做嘅啫。同埋咧開始有月餅賣啦咩？但係今日個天色好靚，有雲，啲雲又會喐得嚟咧又唔熱，非常好。因為平時咧熱到爆啊！係一個善良嘅颱風，令到我哋南方地區冇咁熱啊！早排熱到爆又係，唉鹹抹汗。其實啲颱風啊對廣州不薄㗎，梗係㗎啦，因為多得有幾個城市擋住即係海邊。我即係上一集啦嚇，咪喺香港黑雨嘅，因為我而家睇翻新聞先知啊，大家都措手不及，有啲人咧就好早翻工嘅，咁我都係差唔多嗰個時間過到去嘅。我過到去香港嘅時候都仲係
紅雨啊，應該係嗰陣啱啱，後尾咧先至變黑雨嘅啫。哇！睇住喺嗰個巴士上邊坐住咧，睇見嗰啲雨咧後邊飛嚟飛，應該係962X 去緊灣仔嘅路上嘅時候啊，位置咧就係影上邊呢個廣告牌，好有型嘅喎，必嚟打卡一個點嚟。其實我覺得事實上並唔係咁咯，冇乜必要嘅。冇咁易行北京路就舒服嘅。夜間消費貴，係咪有啲咩優惠咧？大優惠咧？行下就知嘅啦。啲咩活動咧？好似冇乜喎。有演唱會啊，南方劇場啊都唔喺呢度。仲有谷子就係即係嗰啲二次元嗰啲咯。二次元，全部都係二次元。嗯。廣州古城係嘛？到大西門口。呢個係清代啊。清代之前。清代嗱，咪下邊寫住清代㗎嘛？就係廣州地圖咯。認得到幾個地方？南海啊！西門口出去就南海嚟㗎啦。嗰個啲城牆。係啊，即係嗰個西關嗰度以前係屬於呢度東嘅，我估咁咪大東門咯。嗱係啊，越秀中路㗎啦。東門而家咪叫大東門咯，叫越秀北嗱，越秀北啊嘛，係咪？呢度再出去咩中山三嗰啲嘅嘢城郊嚟㗎啦，梗係啦。除咗中間嗰度，其他啲都係郊。冇錯。城市就係咁細嘅，以前廣州，依家就唔同係大啊！如果一南一北行運嘅話咧，揸車揸2個幾鐘頭嘅。係啊，因為花都係廣州嚟㗎嘛，開到雲啊，開到去南沙啊。以前就用馬行啊嘛，而家用車行，點同咧？好清晰喎，可以睇到下邊嗰啲城牆，宋元時期嘅路面。見證歷史啊！係咪喺香港咪食過哈根達斯咯？38蚊港紙一兜。喺廣州咧，我買睇下幾錢。嗱，上邊嗰個啊嚇，47蚊。我琴日就係食咗嗰個，唔係 ，sorry， 係我琴日食嗰個係雙球嚟嘅，70蚊。係啊，咁就係左上角嗰個紙杯裝咯。你睇人哋，我哋啲觀眾發俾我哋嗰啲美國哈根達斯，哇，好平啊！係啊，都唔好講係美金嗰個價啦。即係就算計翻美金都平過呢度。平過係啊，抵唔抵食啊？係啊，就唔係我唔講美國，我點知？我講香港啫，呢度70，香港係一半，仲要係收港紙添。哎呀，帶埋隻貓嚟行北京路添，一講隻貓咁望住我。係咯，開咗好多呢啲鋪頭係做咩嘅？哦，又係之前嗰啲咯，入去話執個名咁嗰啲啊。嗱，大家各位觀眾翻到嚟咧，呢啲除非你好喜歡咯，如果唔係嘅話冇乜價值㗎，唔需要嘥啲時間。你如果係嘅話，反而隔離呢檔入去睇下仲好啊。朱古力獅子啊，係咪？入去影張相冇問題啊。爽啊！今日真係好舒服，落咗幾場又好舒服，好似秋涼嘅感覺啊！再加埋裏邊有啲冷氣滲出嚟添。唔係呢條路好似真係有冷氣。呢條路有冷氣滲出嚟㗎嘛，上面啲樹又擋得住，佢又唔算係太闊，啱啱好。怪唔得啊，咁多人。係啊，北京路咪就係咁得天獨厚咯。上下九做唔到㗎。咁你諗下財廳點解要設喺呢個位置？有道理嘅。你諗下南越王點解要揀到呢一個位置？佢唔揀花都啊、從化嗰啲就係咁樣啦。即係都冇講其他地方。呢度近水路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嗰
嗰個地理位置好緊要。呢間麥當勞幾耐未嚟過咧？我都好多年啦，有冇20年？真係有嘅。咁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呢度咧，你一路往南行咧，就可以去得到譬如話泰康路啊嗰個方向嘅。咁啊地鐵站咧，地鐵站就喺前邊㗎啦。嗰個北京路地鐵站6號線嚟嘅，仲有呢兩個贊助添。呢個應該係阿里巴巴贊助嘅，係啊，後邊嗰隻。大家知唔知後邊呢個公仔係咩嚟嘅？嗱嘅，知道阿里巴巴咧，即係淘寶網咧，應該就唔出奇嘅呢一個公仔，橙色呢個，大家估下係咩嚟嘅？其實佢咧係一條鯉魚嚟嘅，睇唔出嚟，即係你點都諗唔到佢係一條鯉魚嚟嘅。如果你唔繼續往南行咧，又可以過嚟呢邊大佛寺門口影相嘅。咁啊兩個地方我覺得都值得嚟嘅。不過就係呢個啦，睇下小朋友喺度洗手咯。嗰個鐘樓啊，元代嘅鐘啊，嗰啲鐘啲水喺度滴落嚟咧，咪計時啊，就喺上邊㗎啦。不過好多人都唔係好明啊。以水為財啱嘅。二個就係前邊呢度嘅大佛寺，亦都係需要嚟呢度影相打卡嘅。呢件事情啱啱去完香港啊，我發現咧香港咧越嚟越多內地嗰啲牌子啊，譬如話嗱，我開埋名都唔怕啦嚇。譬如話辣椒炒肉啦、費大廚我係見過嘅，譬如話湖南菜嘅老麻雀我係見過嘅，呢個咖啡店我都係見過嘅，咁仲有好多啊，我冇辦法一一盡錄嘅啫，因為我琴日喺灣仔嘅時候見到嘅。咁將軍澳仲多，咁我下星期一咧又會去多次香港，究竟會唔會去將軍澳？我係想去香港仔嘅，到時先算啦。呢度就係大佛寺啦。一着燈好靚嘅，咁佢應該係7點鐘着燈嘅，大家就翻啲時間。最震撼就可以企住喺度睇住佢啱啱着燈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於前邊大家睇唔睇到有個黃色嗰兩個字，黃野冰室嗰度咧，其實就係先頭我哋所講啊，話喺餐廳上邊睇見咧爛尾樓望落嚟嗰個位置咯。往右轉咧就可以去翻先頭嗰個餐廳嗰度，不過條路唔係太好行，嗰度咧叫做應該叫大馬站嘅。其實啲人都係嚟玩啊、食啊咁樣，放鬆下，係啊，睇下人咁解嘅啫。城市漫步，城市漫步City Walk 成為一個旅遊嘅一種方式。反為去一啲比較大山大嶺就少啲啊。景點啊嗰啲，因為嗰啲都使唔少錢㗎。嗰啲門票一路上，門票又有門票街啦。城市你如果使成1000蚊一日啊，好好使啊！淨係食啊、玩啊、買啊，1000蚊一日都咩都夠啦。睇啦，飲奶茶1000蚊。一般你住都係200-300。先頭見到300零蚊啦，300零蚊啱先見到啲咁樣。人均都係40蚊。40蚊。係啊。要計埋個女啊。女㗎啦。咁你已經係食到正經一餐飯啦。咁你飲杯奶茶啊？咪20蚊啊！我算你，OK。所以城市旅遊仲可以更好玩。仲有得探索㗎嘛？又可以影下相喎。加之咧，城市旅遊唔辛苦啊嘛，爬山嗰啲上到去頂唔順啊，陰公。不過而家咧爬山咧有嗰啲叫黑金玩家。哦，一路俾錢一路玩上去啊嘛，係啊。我聽收音機都話我講啊，即係就算好似我呢咁嘅幾唔中意行咧，俾錢就得㗎啦。有人會抬你上去又有啦，電梯上去又有啦。聽講話咧有啲景點啊比較出名嘅，電梯一上去又係就好似老婆話事齋，使1000幾銀出嚟都得㗎。而家只要有錢咧，就可以滿足到好多嘅。望山湖南喺湖南嗰度啊，可以使到1000幾蚊㗎。由停車費開始計起。嗰啲叫黑金玩家。佢轉香港都未使咁多啊。就係一個山頭。係北京路就唔使咁多，但係又精彩啲、豐富啲啦嚇。咁啊唔同玩法嘅，樣玩下樣玩下好嘅嚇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嚟去前邊坐地鐵。